都係唔好啦，我4位食下。拍唔拍到啊？有晒。我知你實掂嘅。掂啦。我攞先啊。唔該晒。嚟偷拍私人地方，俾兵打我。誒，肥仔，你邊隻眼睇到我哋偷拍啊？小姐，唔好咁野蠻，你會好蝕底嘅。攞冰帶嚟。哦。夠膽咪攞咯。你唔好逼我啊！我係中意逼你，去咩？點啊？嚇，有冇事啊？得罪晒。400公，我就喺電視台唱衰你㗎。你好走啦，唔係我開閘放狗。開閘放狗嘅，係啊，我好驚嘅。肥仔見未啊？快啲開車啦！剩呢400公，有冇攞部機啊？放心啦，一定喺我膊頭度。